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Let's Talk，我係佩妍。今次就想講下增加自身福報嘅10個方法。福報唔係憑空降臨嘅一啲好運，而係日積月累、由心而生嘅能量。佢匿埋喺我哋每一日嘅念頭、行為同埋說話當中。當我哋開始善待自己，亦都善待呢個世界嘅時候，其實幸福就會慢慢咁樣走嚟我哋嘅身邊。想令到人生越嚟越順，我哋可以試下由一啲小習慣開始。第一個，經常大掃除同埋斷捨離。當我哋喺執屋、清潔同埋抌一啲過咗期啊，或者係唔要嘅雜物嘅時候，呢一個過程亦都係令我哋內心越嚟越平靜、舒服嘅一個過程。而且，當我哋每日朝早或者係返屋企嘅時候，見到一個乾淨舒服嘅環境，其實我哋都會覺得開心一啲，同埋舒適一啲。以前一路都會有一句說話叫做財不入莊門。如果好污糟邋遢嘅地方，其實財神都唔會想入嚟，咁你就攞唔到你本身可以擁有嘅一啲嘅財運。咁所以我哋執乾淨屋企，俾翻條路財神入嚟，我哋就可以比較順利咁樣得到我哋自己想要嘅財運。喺風水命理上，亦都好多師傅話，最好成日打開窗，令到外邊一啲好嘅氣可以流通我哋嘅屋企。如果我哋好多雜物嘅時候，呢一個氣亦都唔會可以喺屋企度流通到，咁我哋可以儲到嘅好運就會越嚟越少。所以適當嘅斷捨離啦，同埋經常可能吸下塵啦、抹乾淨啲嘢啊、大掃除，其實都係可以增加到我哋嘅福報㗎喎。第二個就係克制負面情緒。其實冇一個人係鍾意長期抱怨、長期充滿負能量嘅人。當我哋選擇用一個開心、積極、陽光嘅態度去面對世界嘅時候，其實周圍嘅人亦都會俾我哋嘅能量去感染。情緒能量呢係會傳染㗎，咁所以喺我哋散發正能量嘅時候，我哋身邊嘅嘢亦都會變得越嚟越好，越嚟越開心。如果真係發生咗一啲唔係好如意或者唔係好順利嘅事情嘅時候，我都明白係好難保持好開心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選擇轉念，諗下，凡事發生都係有利於我自己嘅。喺呢件事上邊，我可以學習到啲乜嘢？我今次可能係喺呢一個位，唔係有一個好好嘅結果，但係將來睇返嘅時候，可能我會覺得好開心。我當時遇到呢件事，令到我將來唔會失去更多。將來可能身邊我在乎嘅人遇到差唔多嘅事嘅時候，我可以憑住我呢個經驗，或者我喺事後學習到嘅嘢，去幫助到呢一個人，去令到佢可以得到比我以前更好嘅一個結果。其實呢一個都係增加緊自己嘅福報。咁所以保持翻正能量啦，或者係克制住自己，唔好咁多負能量，其實都會令到你個人更加多嘅福報㗎喎。而第三個呢，就係唔浪費，珍惜我哋嘅資源，其實就係積緊福。養成隨手熄燈、慳水、合理花錢嘅一啲習慣啦，或者係食飯嘅時候唔好浪費，適量咁樣點餐，食唔晒就打包。珍惜我哋嘅食物，珍惜我哋嘅物品，其實亦都係珍惜緊我哋自己擁有緊嘅幸福。第四個就係有原則咁樣善良。真正嘅善良呢，
其實係喺唔傷害自己嘅前提下去幫助人哋。因為呢個善良唔止係對外，亦都係對內㗎。我哋亦都要喺對自己善良嘅前提下，先可以由心而發咁樣真係對人哋善良，而唔係犧牲自己、抑壓自己去幫助人哋，或者喺人哋唔開心、好失落嘅時候，我哋嘅一個微笑、鼓勵、支持，亦都係一個可以積福嘅一個行為。第五個就係多啲講多謝、唔該。一句真誠嘅感激呢，其實都係一個簡單嘅祝福嚟㗎。譬如我哋同一啲服務人員啦、同事、屋企人講一聲唔該、多謝，其實就係感激緊佢哋嘅付出同埋努力，同埋識得感恩嘅人，亦都會令到自己更加多嘅福氣，亦都會令到大家嘅關係越嚟越好。第六點就係耐心聆聽。學識聆聽其實係一個好高貴嘅修養。就算我哋唔認同對方嘅觀點都好，亦都唔好急住去打斷。我哋可以嘗試下聽咗佢哋嘅意見先，究竟點解佢哋係咁樣諗嘅呢？會唔會佢哋有其中一兩個 point 係可以令到我有進步，或者令到件事情更加完善呢？會唔會我喺入邊可以學習到啲乜嘢呢？如果對方講嘅話題實在係太過負面，或者係大家真係冇時間可以聽嘅話呢，我哋亦都可以禮貌咁樣拒絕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而家暫時有嘢做，或者我哋下次再講啦。我哋禮貌拒絕完之後，就可以繼續做翻我哋自己嘅嘢，照顧好翻自己嘅能量邊界。第七個就係唔好隨意咁樣評論其他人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人生劇本，我哋係冇需要做一個旁觀者嘅評審。少啲講閒話，少啲傳是非，唔單止可以避免煩惱，亦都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專注喺自己嘅人生上邊。識得沉默係一種智慧，亦都係一種福氣。同埋有時候，我哋所聽到、所見到嘅，可能只係一啲好片面嘅部分。我哋並唔知道全貌嘅時候，更加唔好隨意咁樣評價其他人，唔隨意評論事物，亦都係儲緊我哋自身嘅福報。第八個就係俾其他人一啲正向嘅回饋。一句真誠嘅讚美係會令到大家心情都會開心一啲、愉悅一啲。譬如喺朋友着咗啲新衫出嚟嘅時候，可以讚佢好好睇啊，或者係好有品味。喺另一半同埋屋企人幫手清潔屋企或者係煮飯嘅時候，亦都可以俾適當嘅鼓勵同埋支持讚美，會令到大家嘅關係越嚟越好，越嚟越融洽。亦都會係我哋頭先所講嘅識得感恩。一句溫暖嘅說話，其實就好似陽光咁樣，照亮緊大家嘅關係，亦都係滋養緊自己個心。學識讚美、感恩呢啲，全部都可以增加我哋自己嘅福報。第九個就係好好照顧自己，身心健康係最大嘅福氣嚟㗎。準時食飯，唔好捱夜。當你自己將自己照顧得好嘅時候，你先會有更多嘅力量去愛人哋，去創造更美好嘅事物，去感受生活中嘅美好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嘗試一下，對自己好啲，照顧自己好啲。咁我哋亦都會覺得越嚟越幸福，越嚟越舒服。最後一個第十個就係愛惜自己，同頭先嗰個好好照顧自己好相似。嗰個係偏向喺生理上邊去照顧自己，而第十點係喺心理上邊照顧自己。
唔好幫助人哋去攻擊你自己。可能外界會好多嘅評價，譬如係你好肥啊，你皮膚唔好啊，你呢一樣嘢又點樣點樣啊。如果係你自己都覺得你有呢方面嘅煩惱嘅話，我哋就嘗試努力去改善、去改變。譬如係肥嘅，可能做多啲運動去減肥啦；或者係皮膚唔好嘅，我哋嘗試一下唔好食咁多煎炸油膩嘢，唔好捱夜啦。如果係一啲冇辦法改變嘅事情，我哋就嘗試去接納自己。每個人都值得俾人善待，包括你自己。所以呢，我哋首先要對自己好，自愛。真正嘅自愛係一種溫柔同埋堅定嘅力量，而唔係幫助其他人去攻擊自己，令到自己更加唔舒服。如果連你自己都唔幫你自己嘅話呢，其實冇人可以真正去幫助到你。所以我哋最後一個係心理層面上去愛惜自己，就算外界點樣都好，最緊要係你去愛自己，自愛。呢一個係一個好緊要同埋可以儲到大家嘅福氣，儲到大家嘅福報嘅一件事。福報係我哋每一日嘅一言一行，每一份善意，喺不知不覺之中累積嘅一啲運氣。當我哋心存感恩，識得惜福，識得愛自己嘅時候，幸福亦都會伴隨而嚟。從今日起，我哋可以嘗試一下，行多步，做多步，甚至可能說話上邊講一啲好聽嘅說話，我哋就會發現同身邊嘅人關係越嚟越好，日子亦都會越嚟越順。以上就係10個我哋可以增加自己福報嘅方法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